咁我哋呢一個歌就唱咗啦，偈亦都傾咗，不如我哋玩個遊戲好唔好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好，咁喺呢個時候咧，我都想請埋我哋兩位大熊貓護理員一齊上台玩嘅。我哋有請兩位大熊貓奶媽殷曼萍 Mandy 同埋彭詠詩阿詩。Hello。Hi。好啊咧。Hello。歡迎兩位。係。嗱，頭先咧，我哋嘅星級契爸咧都大概講咗佢哋對而家即係家姐細佬嘅一啲了解啦。咁我哋就考下佢哋咯喎。因為咧，工作人員陣間咧會俾你哋兩個仿真嘅大熊貓 BB 公仔，其實咧就係跟住家姐細佬6個月大嘅時候外貌特徵去打造嘅。俾兩位摸一摸、掂一掂，睇下你哋覺得呢個公仔嘅重量係大概幾重咧？哇！我諗啊，我估先啦。好，我諗大概6磅左右啦。6磅。6磅左右。好，咁我哋6磅。我哋問下姜濤又覺得係幾多咧？我覺得6.2磅。磅。6.2磅係咪？其實應該再重啲喎，係嘛？等我試下舉下。我改啊！我轉態。喂，你可唔可以順便轉埋 kg？因為我個答案冇磅呢個數字啊！我估13磅左右。好，13磅係。你係咪諗緊一下由6磅跳咗去13磅？考我數磅係13磅。OK， 呢個我都唔轉態知嘅嘅。 13磅。13磅係姜濤咧。13.5。13點，你係多啲啲嘅。而家做咩拍賣啊？係多啲啲嘅，我 feel 到嗰個重量。咁我哋揭曉啦。OK。其實咧個答案係3.2 kg 嘅。咁咪即係原本啦。幾多磅？幾多磅？即係原本6咁所以磅嘅我想問下有冇人可以幫下我？其實如果15磅嚟講係幾多 kg 啊？15磅就7K 㗎啦。哦。所以我哋原本啱咯。原本啱。所以其實你哋原本嘅答案先係正確嘅。不過咧。都好接近㗎啦，呢個公仔咧就係3.2 kg，而家姐細佬6個月嘅時候咧已經係超過咗10 kg，咁佢哋而家暴風式咁樣成長緊啦。你覺得而家嘅佢哋又會係幾多 kg？今次冇得磅啊，係估嘅啫。你講先。你先，今次你先。你兩個真係拍埋多啲。因為而家幾多 kg？而家係啦，但佢6個月嘅時候已經10 kg 啦，呢個係一個數據嚟嘅。嚇？6個月嗰陣時，真係好似拍賣行咁，係邊位？係幾多？你出價幾多？18。係呢位朋友係18。OK。我估。殺信佢18。25 kg。哦 ，OK。6個月嗰陣時10 kg。係。10 kg 啊。而家都係10 kg。佢哋唔係，佢而家8個月喎。佢暴風式成長喎。要暴風式啊？暴風式嘅份稿啊！ 20 kg。30嗰邊係咪？30第一次。30第二次。仲有冇 ？OK，我20。佢哋成日都係咁我越轉下啦。冇得轉下啊！我20.5。最後啦，我最後俾個機會你，因為陣間我哋由 Mandy 去公佈俾你聽啦。姜濤最後嘅答案係20.5 kg。20.5 OK。買定離手，係依人最後嘅23.3。23.3 kg， 咁我哋即管揭曉。嗱，呢個咧係家姐磅重嘅片段嚟嘅，係咪好得意啊？好啦，成功。OK。好。答案係17.7，咁我哋又睇下細佬磅重嘅片段啦。哎呀，好得意啊！哦，頭先好接近啊，有一位觀眾非常接近。好，不如我哋由 Mandy 去概括一下，再總結一次佢哋嘅體重係幾多咧？冇問題啊！咁其實而家家姐細佬嘅體重咧，佢哋就大概18公斤左右嘅。咁就好似頭先嗰個片段咁樣啦。咁其實就係我哋近期
幫家姐細佬磅重嘅時候嘅一個畫面嚟嘅。咁咧佢哋就家姐就係17.7啦，咁細佬就18.5公斤咁樣咯。咁不過佢哋嘅體重咧都會有啲浮動嘅，係啦。咁都係正常嘅，係啊。會水腫嘅，因為係啦，或者食多啲嘢咁，可能就會接近，或者去下廁所，有時可能去咗廁所就會輕啲噶嘛。係啊，所以其實佢哋都估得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頭先我見到你嘅磅重咧，你唔單止係即係平時照佢，你仲要成個稱起佢。其實呢個工作即係奶爸奶媽係都幾考體力嘅喎。都係㗎，每日好似去做 gym 咁樣咯，係啊。咁咧佢哋啱啱初初去棲息地嘅時候，去適應嘅時候，其實我哋都需要喺側邊去到協助啦。咁譬如佢哋有時會去爬樹啊，我哋可能就會喺側邊傍住佢咁樣啦。咁不過其實而家佢哋都已經大個仔大個女啦，而且都好叻啦。咁我哋都唔需要話過多嘅去幫佢哋嘅。咁不過可能大家都會留意到啦，近期嚟我哋嘅展館睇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可能佢盈盈係啦，會成日喺棵樹度咧推啊家姐落細佬落地下啦，又或者係拉佢咁樣啦。咁咧其實呢個咧唔係佢唔錫佢嘅仔女嘅，只不過咧喺大熊貓嘅一個成長嘅過程咧，其實大熊貓媽媽咧係會去訓練下佢哋嘅仔女啦，點樣喺個樹上面啊一啲高嘅位置咧跌落地下唔會受傷咁樣咯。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嚟嘅。我哋今日又學到多啲關於熊貓嘅習性啦。好，頭先嘅呢一個拍賣遊戲咧，我哋就玩完啦。我哋再玩下一個遊戲。呢個遊戲咧就係希望俾幾張圖兩位契爸睇下，睇下佢哋會唔會認到係咩嚟嘅。首先咧會係呢一張圖。公園咧就有6隻大熊貓嘅，有盈盈啦、樂樂啦、家姐、細佬，仲有安安同埋可可。請問靠呢個圖片，你哋估唔估到係邊一隻咧？你睇，係啊，張圖係咁㗎。我今日 heard 嘅時候都有一樣嘅。呢張就係嗰張圖。就嗰張圖。係啊。我估係估一隻。係6隻大熊貓其中一隻。嚇？我估係盈盈係有咯。啲蠱惑嘅，我覺得。我估盈盈你估盈盈？係。我都估盈盈。其實咁樣逼佢估住，好衰咁。呢個真係遊戲嚟㗎，呢個。唔係，我哋俾多啲 hints，我哋俾多啲 hints，唔好咁樣，我哋真係要俾佢估。哦，咁樣清楚好多。係啦，係有黑白色嘅。鼻哥窿。我都係估盈盈啊。盈盈，好。咦？唔係喎，我估細佬啊。咁我估家姐咯。咦？我估細佬，我估細佬。係。點解會令你轉態？我想問你邊忽睇？因為我隱約見到好似有少少粉紅色。因為細佬身上係有嗰個粉紅色嘅標記嘅。哎呦！哎呦，係咁，阿根，你估細佬係嘛？我估家姐。 OK， 因為我隱約見到家姐有少少炒胭脂㗎嘛。OK， 見到你面紅嘅應該都係。好，咁我哋開估啦。答案係細佬。哦，冇錯，真係嗰個粉紅色。係咯。係啦，就因為細佬身上咧，其實係會有呢一個粉紅色嘅印記嘅。等我哋嘅護理員見到佢嘅時候咧，都容易啲分辨，係咪啊？係啊，冇錯啊。咁好犀利啦！Ian啱啱都睇到嗰個紫色嘅標記啦。咁其實咧，我哋護理嘅團隊咧會喺細佬嘅身上面啦，喺頸後面同埋 pat pat 嘅位置咧加咗呢個紫色嘅標記喎。咁因為咧，我哋日常咧會做好多觀察同埋記錄嘅。咁咧呢個紫色嘅標記咧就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容易咁一眼睇得出係家姐定細佬啦，咁都要觀察埋佢有冇飲到媽媽嘅母乳咁樣噶喎。係啦，咁其實咧家姐咧都會有一啲特徵可以俾我哋分辨到嘅。咁就例如啦，佢嘅眼尾咧有少少翹起啦，就好似鳳眼咁樣噶喎。咁另外咧，家姐嘅尾巴咧，佢都有少少黑色嘅毛髮仲喺度㗎。咁你哋咧去到佢哋嘅棲息地探佢哋嘅時候，都可以試下認唔認到家姐同細佬喎。係啦，多多留意下呢啲咁可愛嘅小特徵，但係真係好犀利，Ian，只係單憑嗰幾格嘅粉紅色就已經分辨到係細佬啦。咁我估下一條都難唔到你哋，我哋又去睇下相。我估盈盈啊。佢今次唔
唔係6隻大熊貓嘅其中一隻。因為呢個顏色睇落去成熟啲啊，大個啲。哇！係哇！呢個似係佢哋去完廁所嘅一啲嘢，佢咩？似佢哋去完廁所嘅一啲嘢。其實你係確定呢個答案嘅？係咯，哇！真係唔知真係，咁就中咗啦。其實唔係熊貓嚟。啊真係啊！係啊，呢個唔係我大熊貓。連之後嘅提示都唔需要咩？太犀利啦我哋真係冇彩排過，真係唔知。好勁喎！啩！真係好對於呢啲我都比較有研究，所以好犀！你係真係觀察入微派嘅喎。係啊，冇錯。真係好犀利！咁不如我哋都講解一下呢一個，我哋有請 Mandy。係個成分交俾你。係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大熊貓嘅糞便啦。咁因為大熊貓主要食嘅嘢咧就係竹子啦，咁而佢消化咧其實唔係真係可以完全消化到啲竹子，咁所以你見到咧嗰個糞便啦，都主要係一啲竹子嘅咬完啊碎咗嘅嘢咁樣咯。咁其實咧主要入邊嘅成分都係一啲纖維啦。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哋消毒過之後咧，都可以將佢哋再做紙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公園而家都會有個工作坊啦，咁就叫大熊貓便利紙工作坊啦。咁就係可以去遊客可以去近距離去觀察呢啲便便啦，了解到大熊貓嘅一啲習性啦。咁亦都可以係啦，知道下啊究竟大熊貓嘅糞便係點樣，咁然後亦都可以學到多啲保育嘅資訊咁樣咯，又可以一齊整下一啲嘅再造紙咁樣。冇錯，我真係覺得好犀利，兩位真係星級契爸揀得非常好，都係非常之觀察入微同細心嘅，根本唔需要俾下一張相嘅。咁第3張相應該都難唔到你哋啦啩？今次好似有啲 fans 朋友知道。已經聽到你啲 fans 朋友已經答到係咪啊？係咩啊？啊？呢個係咩啊？佢玩嘅嗰個波，第一次。好啦，我哋估呢個啦就。佢嘅玩具。玩具。冇錯啊！ Yeah 做得好好啊，估得好啱，亦都唔需要再俾更加多嘅提示啦。就係佢哋嘅玩具，亦都叫做環境豐容物啊！我哋都請阿師同我哋講解一下乜嘢係環境豐容物啊！係啊，冇錯。咁其實咧，環境豐容物咧就好似動物嘅玩具咁樣啦。我哋咧會透過設計一啲合適佢哋嘅物件啦，去誘發翻佢一啲自然嘅行為噶喎。咁例如咧，大家都一定見過咧，我哋有一個千秋啦，家姐細路都非常之中意嘅，同埋呢個虎靈咁樣啦。咁佢哋其實都非常之中意去同佢互動啦。咁喺呢啲互動嘅過程咧，就可以訓練到佢哋一啲肌肉嘅發展啦，同埋都令到佢哋身心更加健康嘅。咁不過咧，隨住佢哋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佢哋個咬合力會非常之犀利嘅。咁嗰陣時咧，我哋就會需要運用多一啲有堅固啲嘅物料啦，去製造一啲唔同嘅環境豐容物俾佢哋咯。係啦，咁到時可能咧，大家又會見到一啲新嘅唔同嘅環境豐容物啦。係，因為我都非常之驚訝，哇！現場嘅朋友係可以一睇嗰兩個顏色就估到而家係家姐細佬玩緊嘅玩具，即係平時都係咧對佢哋非常之關注、非常之留意，好多關愛喺上面嘅。咁講到環境豐容物啦，不如今日有請4位都整翻一個新嘅環境豐容物俾我哋家姐細佬一齊，等佢之後可以用新嘅玩具玩。咁我哋亦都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嗱，今次我哋要整嘅咧，呢個就係個非常之得意嘅毛巾兔仔啊！咁我哋亦都麻煩兩位大媽 Mandy 同埋阿師咧教佢哋點樣整咯喎。咁咧前面台上面咧就會有一個製造咗完成咗嘅作品啦，製成品嚟嘅呢個係。咁就係一隻毛巾兔仔啦。咁知道嚟緊咧就係復活節喎，咁我哋咧希望復活節嘅時候咧就可以俾佢哋去玩咁樣啦，咁前面咧會有毛巾同埋麻繩嘅，咁我哋咧先打開條毛巾咧，可以接成一個正方形線嘅，咁可以望住 Mandy 點樣做啊？係。
係，我哋可以將佢變做大啲嘅正方形，係啦，係啦，攤開佢先，係啦。好幸福啊！家姐細佬有我哋升級契爸咁跟住親咧手整嘅。係啦，可以咧將佢打對角接啦，接咗一個三角形嘅。咁對角接嘅時候咧，要留意啦，兩個尖尖嘅位咧就係佢嘅耳仔嚟嘅，咁所以咧就唔好接得太整齊啦。係啦，咁就留翻個尖尖位係佢耳仔咁樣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慢慢將毛巾嘅另外兩個角咧就慢慢向上反咯喎。係啦，咁就反到留翻耳仔之後咧，係啦。咁就可以向後接個耳仔。哇！我見到個雛形喎已經。咁之後咧，腳仔嗰個部分咧，又係對接向前面啦，係啦。哦。係啊。咁咧之後咧，就用麻繩咧去綁住佢身體嗰個部分就 OK 啦。交叉或者交叉腳或者係啦，就咁向前都 OK 嘅。跟住打個裂就 OK 㗎啦。咁平時咧，我哋整呢啲環境豐容物嘅時候咧，就會用一啲帽啦、冰帽啦，或者係一啲繩去固定佢嘅。咁呢一個兔仔咧，我哋今次就會將佢有雪櫃啦，跟住噴一啲水，等佢雪實咗嘅時候咧，就會固定咗啦。咁條麻繩咧就可以掹翻走。咁因為麻繩啦，我哋唔想去誤食到呢條繩喎，咁所以咧到時都會拎走佢嘅，係啦。哦，咁就完成咗啦。咁不如都請啲人同埋姜濤攞住你哋可愛嘅兔仔毛巾影翻張相啊！你自己諗啊呢個兔仔，勁喎！我哋有喺坊間揾到唔同嘅教學片段，係啦，教學片段。好，thank you，亦都唔該晒 Mandy 同阿詩，可以先到台後休息一下啦，唔該晒。哦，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唔該晒，唔該晒兩位，唔該晒。嗱，頭先咧，Ian 同姜濤咧就準備咗一隻歌送俾家姐同埋細佬啦。但我知道作為升級契爸咧，聽講係仲準備多咗一份禮物嘅喎，係咩嚟嘅咧？而家準備出嚟啦，係啦，登場啦！我哋寫咗啲祝福語，同好埋精美。呢隻黑膠碟，我哋亦都會簽名上去送俾佢哋。係。冇錯啦，佢哋就係將《抱抱大熊貓》呢一隻歌咧做咗一個黑膠唱片嘅。咁喺呢個時候亦都麻煩姜濤先為我哋呢一個黑膠唱片簽名。我簽呢度。好，亦都麻煩Ian幫我哋簽名。唔該。Thank you。咁當然啦，家姐細佬就冇辦法嚟到現場嗰度直接接收啦，所以我哋有請海洋公園公司行政總裁黃志輝先生，同埋海洋公園公司副行政總裁暨首席財務總監陳善如女士，有請兩位。有請兩位咧嚟到台上咧，代我哋家姐細佬接收呢一份咁有意思嘅心意。而呢一隻唱片咧，將會放喺亞洲動物天地展示嘅。我哋一齊望住前方後面揮緊手嘅攝影師影翻張相先。好，亦都望住我哋左邊嘅傳媒朋友同埋我哋各位 fans 影翻張相先。好，仲有我哋右手邊嘅朋友同埋傳媒朋友，Thank you。好，仲有中間我哋嘅大會攝影師，我哋再影多幾張相啊！好，咁我知道咧，海洋公園其實咧同時都準備咗一份回禮咧，送翻俾我哋兩位升級契爸嘅，就係每人一個升級契爸勳章，同埋咧刻有 Ian 同埋姜濤名嘅銀色哨子。喺呢個時候咧，麻煩 Ivan 同埋 Eason 咧將呢份禮物送俾兩位，同時亦都再影多張合照，我哋望住我哋後面嘅傳媒朋友同埋相機。
仲有我哋左邊嘅朋友。好，仲有我哋右邊嘅朋友。最後，我哋前面嘅大會攝影師。Thank you， thank you。其實呢一個哨子咧係非常之有意義，因為同我哋護理員用嘅係一模一樣。咁呢個銀色哨子咧就係護理員同大熊貓溝通嘅時候咧，或者做訓練嘅時候咧就會用到嘅。團隊希望送呢個哨子俾兩位，就係等於兩位正式榮升做家姐細佬嘅升級契爸。好。喺呢個時候咧，都想請多幾位朋友咧上台一齊影翻張相嘅，包括係海洋公園公司營業事務及節目執行總監蕭學君女士，以及海洋公園公司教育主管李美瑩女士，仲有我哋兩位護理員 Mandy 同埋阿詩，歡迎咁多位。好，我哋都係望住最後面嘅各位傳媒朋友同埋攝影師影翻張相先，係啦，揮緊手嘅。好，然後我哋左邊嘅傳媒朋友同埋攝影師。好，仲有我哋右邊嘅各位傳媒朋友同埋朋友仔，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可以先請，仲有我哋中間嘅大會攝影師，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可以先請咁多位咧就台下休息啦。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要麻煩Ivan 同埋 Eason 咧請留步嘅，其他嘉賓亦都可以到台下休息。我哋兩位升級契爸都可以先到台下休息啦。Thank you。好，咁呢個時候咧，一個好重要嘅儀式咧都要發生嘅，因為除咗兩位升級契爸送禮物之外咧，陳卓賢國際歌迷會同埋姜濤香港後援會都分別捐出港幣38萬，即係合共76萬俾海洋公園公司，多謝你哋。呢一筆捐款咧，將會支持公園嘅大熊貓保育工作，當中咧包括大熊貓護理、繁殖同埋相關嘅教育活動，以及野外大熊貓嘅科研項目。多謝晒兩個單位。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兩個單位嘅代表上台進行簡單而隆重嘅支票捐贈儀式。首先有請陳卓賢國際歌迷會代表上台，有請。然後有請姜濤香港後援會代表上台，有請。喺呢個時候咧，就請兩位咧就將呢個單位嘅代表將呢個38萬嘅支票交俾我哋海洋公園公司。多謝兩個單位，再一次多謝你哋，多謝在場每一位。好，我哋都係望住最遠嘅攝影師影翻張相先。好，仲有我哋左邊嘅朋友仔，仲有我哋中間嘅朋友仔，好，仲有我哋右邊嘅朋友仔，係啦。Thank you， 多謝晒。咁呢個時候亦都可以先請大家咧先到台下休息就咗，多謝晒，多謝你哋嘅支持，多謝，可以先到台下就咗。Thank you， 多謝晒你哋嘅愛心，多謝你哋嘅支持。好啦，喺呢個時候咧，等大家咧都就定位咧，我邀請我哋嘅大會攝影師上台，一齊我哋個全場影翻張大合照。係啦，咁大家如果我見到啦有手牌嘅就可以準備下啦。
係啦，咁我都見到係有手環嘅都可以拎出嚟，確保呢一張相咧，呢個就我哋大會攝影師嚟嘅。確保呢一張相係最靚，係啦，俾啲時間大家準備下先，因為我哋現場咧都要少少時間去準備嘅。哇，好 sweet 啊！好，等我望下先。好，係咪都準備得差唔多咧？好啦，咁我哋，我哋個 banner 好。啊，我望住我呢邊嘅大會攝影師，係啦，揮緊手呢度。好，1、2、3，笑。好，我哋影多幾張 ，thank you。好，仲有我身邊嘅傳媒朋友，好，可以揮下手啦。今日咁開心、咁有意義嘅事情，記錄低呢一個咁珍貴嘅一刻。哇！好 ，thank you， 唔該晒咁多位 ，thank you，thank you， 辛苦晒大家 ，thank you， 多謝晒你哋嘅合作。喺呢度咧，我哋家姐細佬後援會嘅成立典禮咧就圓滿結束啦。再一次多謝咁多位嘅出席，同我哋見證咗呢個咁重要嘅時刻。跟住落嚟咧，我哋請伊人同埋姜濤咧先到後台可以稍作休息嘅。係啦，咁而我哋咧呢一個娛樂版嘅記者咧，可以先到台上作呢一個訪問嘅環節。有需要嘅港聞版記者咧，陣間可以跟隨我哋公關公司咧，先到呢一個熊貓會嗰度做之後嘅採訪㗎。